嚟茶樓坐低嘆一盅兩件係中國人嘅文化。好多人話睇茶樓生意好壞呢，就會反映到究竟經濟係咪旺唔旺啦。大家都應該有聽過股市大旺呢，就魚翅撈飯。嗱，魚翅撈飯我就冇興趣啦，不如我叫籠點心啊，要呢籠啊，唔該。而家好少茶樓會用點心車，呢間茶樓仲用傳統嘅點心車，老闆條數係點計嘅呢？由於我哋茶樓本身係以懷舊傳統嘅宗旨，當然希望盡量保留昔日嘅茶樓文化同埋點滴。因為傳統嘅做法雖然營運成本可能比較高，但能夠提升產品質素同埋增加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亦都係我哋茶樓嘅特色嚟嘅。潮州粉果南乳豬手牛雜啊！經你講完，令我諗翻起細個嗰陣，為咗追尋至愛嘅芝麻卷，真係尋遍全間茶樓。細個回憶果然係賣點。有啊，鮮蝦粉果。點心車咧就有彈性，因為採用點心紙咧就要預留大量嘅點心，如果賣唔晒咧就入雪櫃，長時間冷藏會影響個質素。而家幾乎間間茶樓都係用點心紙，除咗可以降低成本之外，原來運作上仲可以令茶樓賺多啲。如果用點心紙咧，就啲客人剔一剔完之後，跟住就食完之後，可能1個鐘1個 round 咁就走咗。咁如果你計4個鐘喺嗰度就4個 round 㗎啦。但係如果調翻轉用點心車嘅話咧，其實你控制唔到佢幾時走㗎，直至到佢覺得我哋叫做 hea 啦，hea 到咁上下，跟住就我都冇嘢做啦，就走啦咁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會睇到個現象咧，就係點心車啲點心係貴過點心紙啲點心嘅。埋單啦，唔該。茶樓結算嘅方式咧大有學問嘅，就算你係數學天才，揸住張單都未必即時能夠推敲到條數係點計嘅。明明啲點心都係6個8、7個8咁，加埋實有零頭啦，但係埋單條數就好齊整喎。35蚊。因為茶樓結算嗰陣會自動飛尾，點飛就各施各法啦。如果張單係98個4嘅話咧，我哋酒樓就收佢98個半嚇。就如果出邊外間我都了解到咧，有啲食肆咧就係98個4咧，佢收到99蚊啦嚇。因為我哋找數係困難，如果我哋收得過量嘅1、2毫子咧，我哋拎翻去銀行兌換翻佢收嘅手續費係幾高咯咁。又例如食肆推出折扣優惠。好多時只係喺小菜嘅定價打折，比如幾個小菜食咗300蚊，9折就收你270。不過茶錢、酸菜甚至白飯都冇折扣。仲有啲做法係小菜有折，不過計加一嗰陣時候呢，就用原價去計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餐飲業咧都好興一樣所謂全包宴啦嚇。既然出咗全包嘅話咧，我哋嘅競爭咁多大嘅話咧，我哋就連茶價加一咧都包括在內咧，避免咗咧同啲客人有所爭拗喺呢方面啦。有啲酒樓間中會出啲益街坊嘅招數，好似1蚊一隻雞啊、1蚊一碟菜等等啦。不過大家都唔會咁純情，即係攞住1蚊去坐低食一隻雞㗎。不過到最後，究竟埋單嗰時候用幾多錢呢？唔係咁多顧客走入去酒樓食晚飯，酒樓就想營造一個氣氛，就係我哋叫做impulsive buying 啊，叫做衝動式消費。佢想啲顧客咧見到1蚊一隻雞就刺激到佢走入去嗰個酒樓嗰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坐得落去食1蚊一隻雞，咁酒樓都唔會趕你嘅。但係當你諗下，喂平時食都30幾40蚊一隻雞，突然之間你1蚊一隻雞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好似賺咗咁樣樣。當你覺得你賺咗嘅時候，你就諗下，咦我可唔可以用咗賺咗啲錢就叫多碟菜咧咁，從而對酒樓嚟講，佢就可以增加咗佢嗰個嘅收入啦。茶樓食肆推出咁多招數，無非想做多啲生意啫。如果食物正、招呼好，相信啲客人都唔會計較咁多嘅。